各位僱主、僱員朋友好，我係 Dr. Lam，Levine 人力資源嘅 CEO。今日咧，我哋去到第二集咧，我哋講話喺呢個人工智能呢個時代裏邊咧，究竟我哋係要有咩知識同技能咧？無論僱主好、僱員都好，佢都係要揾呢啲知識同技能嘅。咁我哋咧簡單咧，我哋好容易記嘅。其實我哋咧要嘅知識係咩咧？硬知識我哋稱為係咪？ABC 以前啲細路仔學英文咯 ，A 係 Apple，B for boy，C for cat。但係今日唔係啦，今日咧 A 咧就係 AI 啊，人工智能啊。B 係咩啊？大數據啊 ，Big Data。C 係咧雲計算啊 ，Cloud Computation。呢三樣嘢，佢裏邊其實好多內容啦。當然係咪？而家喺大學裏邊都開始有啲詳細嘅課程去搞呢啲嘢，所以咧。所有人喺人工智能時代都必須認識呢一方面嘅硬知識啊！咁但係除咗呢之外，咁你話人人都學呢啲啦，係咪？譬如話大模型咁，而家有啲甚至免費，我哋可以隨時用嘅。咁人人都識用㗎啦，咁我點樣可以比人特別好咧？僱主有啲咩要求咧？咁其實咧又有幾個字母咧可以容易記得嘅，4個字母一樣嘅，都係 C 字頭。咁第一個咧就話咧 criticism 啊，即係話要一個批判嘅意識啊。點解咁講啊？唔係包頂頸鬧交嘅批判，其實就話咧，我哋用緊大模型嘅時候啊，或者我哋用緊啲生成嘅人工智能又好啊，我哋都係得到啲資訊咧，其實未係知識嘅。我哋需要再提煉一下，我哋追問一下，我哋要睇下佢嘅真實性，咁然之後先至能夠得到一個有用嘅資料，呢先為之知識。第二，我哋需要另外一個需要就係叫 creativity。有咗知識又點咧？如果我日日坐喺度去背書咁記住啲嘢，係冇意思嘅。其實我哋需要係創意啊，就話究竟喺呢啲知識以上，唔係以下，喺以上嘅時候，我哋究竟點樣能夠進一步提供到一啲服務產品諸如此類嘅嘢咧？咁呢個就叫創意。第三個咧，我哋要嘅咧就咩 ？communication 第三個 C， 因為咧呢下最容易做唔到，因為而家好多朋友對部電腦啊太多啦，或者電子產品啦，唔習慣講嘢，習慣打字落去，唔習慣講，甚至對住人嘅時候咧唔習慣講。呢個溝通咧係需要一個實際嘅操練嘅。第四樣咧 collaboration 啊，就話要大家咧要協作啊。即係同人哋合作嘅時候，究竟你能唔能夠自然自在咧？即係能唔能夠與人相處啊，和諧相處啊？我哋就係講嘛，呢一樣嘅咧係僱主一定要揾出嚟嘅問題，僱員一定要擁有啲能力，否則的話咧，你喺職場裏邊咧，你係唔會得到成功。咁今日講咁多先，下次咧我進入專題嘅講家族辦公室。多謝大家。